慳字嘅意思我幾廿年前已經知，慳一個字就係慳呢一個字，其實慳有極深層意義，唯有一齊做先至有意思。慳啲嘅你哋會覺得返你哋係有任務有義務嘅道理，用得嚟慳慳地，住喺地球就快頂唔嚟。北極冰層幾時所剩無幾，係咪想浸眼眉就要睇你自慳任務。衣食住行就係以衣服行先，又有人話先敬羅衣後敬人，人靠衣裝，尤其是女士們啊，特別緊張佢哋嘅衣着打扮。嗱，又換季啦，今個月你掉咗幾多件衫，又或者買咗幾多件衫呢？其實製造我哋嘅衫褲鞋襪咧，係要消耗大量嘅天然資源嘅。當我哋喺個商場度大出血嘅時候咧，有冇諗過我哋嘅地球咧一樣喺度大出血？今集嘅自慳任務咧，我哋就係會教大家點樣着得環保啲。我哋今集要揾一啲買衫一族嚟接受挑戰，揾邊個好呢？咦，有啦！中環大街上面見到陳淑莊 Tanya， 佢本身就係大律師，而家仲做埋立法會議員，平日咧又要見高官，又要見市民，一定好多衫啦。究竟佢會點樣形容自己屋企個衣櫃呢？爆啦！嗱，你究竟可以忍幾耐唔買衫咧？又唔好講到忍咁大件事，忍㗎，因為我都好少會忍嘅，真係如果真係好想買就會去買㗎啦。藝人袁利明 Erica 平日經常要喺幕前度工作，而家又要打理佢嘅生活百貨生意，日日都要用個靚樣見人。你睇下佢喺自己鋪頭看鋪，都要日日用唔同嘅形象㗎。有時就行政碌，今日就着裙，聽日又着褲。究竟佢一季會買幾多衫呢？即係計埋褲啦，計埋褸啦，唔計鞋啦，我諗20零件到咯。可以喺 sponsor 嗰度借衫咯。咁但係都借唔晒。有陣時可能佢一季，可能我覺得有5、6套衫好適合我，咁其他都要去買咯。咁買完即棄嘅，基本上出過一次雜誌同埋一次電視咧，我先唔要嘅啫。即係有啲人可能見一件報紙已經件衫已經唔要。Tanya 同 Erica 咧都覺得咁樣買衫法咧就係唔環保嘅，但係要救地球咧，同時又要保持靚靚形象咧，最緊要就係識揀衫。記住，唔係叫你買新衫，而係先睇下你而家嘅衫係唔係環保。聽講 Tanya 屋企咧嗰啲衫係爆晒棚嘅，咁你唔好以為我哋冇料到喎。而家我突擊檢查佢 office， 睇有咩睇先。Hello， 哇 Tanya 你好。你好。其實啊，盧盧呢啲咧就係我最近咧，你未叫我去填翻啊，去檢查屋企究竟有幾多衫嘅。呢個就大概係我嘅功課嚟。嗱，你外套啊超過30件啦，係咪？係啊係啊。T 恤又超過30件啦，裙都超過20件啦。係啊係啊。你好似寫少咗啲啊？即係特登寫少啲咁啊？其實都冇特登嘅，不過就原來係填完之後翻到入去再望一望個櫃，仲有嘅原來。好似咦原來都唔止喎，咁但係咧就所以後面加咗個加號喺度就算啦。手袋就真係一啲唔會抌嘅嘢嚟嘅，你唔好咁嘅望住我笑啦。咁就所以一路儲下咁就。幾多個手袋？呢度就寫10個，不過都可以後面加個加號嘅。根據 Tanya 粗略嘅統計咧，佢上身衫有成80幾件，後邊仲要加個加號；下身衫咧有成30幾件，又係要加個加號。佢仲帶埋啲相嚟俾我哋睇啊！呢個就係佢屋企嘅衣櫃啦。呢度啲有啲皮草我見到係咪？皮草我就冇嘅，因為呢樣嘢我就比較敏感，但係皮咧我就即係比較多啊。皮就比較多啦，而家我就好細個咧就好想有一條皮裙嘅。Tanya， 你知唔知而家亞馬遜森林被砍伐嘅樹木當中咧，有80%斬嚟都係為咗開闢啲地嚟畜牧嘅，供應皮革都唔知造成幾多污染啊！即係而家你係加快咗我哋全人類嘅滅亡，多謝你。冇啊嗱，總之大家咧以後唔好再買新嘅皮啦。我咧就已經今日上咗一課，咁我以後咧唔會再買任何嘅皮褲啊、皮褸啊、皮帽啊、皮手套啊。我哋買衫好多時咧都注重質地好唔好，着上身就舒唔舒服，但係好少留意咧衫嘅質地對地球好唔好。嗱，如果我哋將件衫嘅一生拆開嚟睇，
我哋就會發現由呢個生產、銷售同埋丟棄每一個步驟對呢個天然環境都會造成破壞嘅。例如一件衫嘅原材料就大有文章啦。布料嚟講咧，就釀造嘅布料咧就會污染大啲，因為佢係用一啲石油製品嚟做嘅。咁你知道石油係我哋嗰個 non-renewable resource， 即係唔可以再有啦。咁如果用棉布啊、羊毛啊嗰啲天然嘅纖維咧，就會環保啲嘅。最常見嘅人造纖維，好似聚酯，即係 polyester、尼龍等等，生產過程咧都會加入好多化學物質。好似製造聚酯咁，就要用大量嘅石油同埋電，仲會釋放揮發性有機物，即係 VOC、懸浮粒子，仲有鹽酸等，都係會污染空氣嘅，引致呼吸道疾病，而且仲會排放其他污染物到水源裏邊，真係百害而無一利啊！所以咧，着天然原材料嘅衣服咧，好似棉、麻、絲同埋羊毛咁咧，就比較好啦。但係同樣都係有啲隱憂嘅，好似棉花咁，種植過程咧需要用大量嘅水同埋農藥。美國多個環保團體都估計啊，全球棉花田用嘅殺蟲劑咧就佔咗全球嘅用量1/4，仲有幾百萬個農夫咧因而中毒啊，都唔係話唔誇張啊。所以咧，買天然纖維嘅衫咧，仲要留意下佢哋係咪有機種植啊？好啦，而家突擊檢查 Erica 間屋，睇到佢有幾多化妝品同埋嗰啲衫啊嚇！唉，勞勞飲杯水先。你唔使客氣，我要睇下先。好。咁我衣櫃喺呢度，其實得呢邊係我嘅啫。咦？咁都唔係好多衫啫係嘛？咁少衫嘅？呢度主要係我夏天嘅衫咯，冬天嗰啲喺櫃頂。咁啊，有好多其實抌咗咯，即係送咗俾人。Erica 呢個衣櫃細細，根據佢自己統計嘅數字咧，上身衫計埋大褸外套咧有48件，下身嘅衫同埋裙咧有20件左右。你講你啲朋友仲誇張啊？係啊，幾十對高踭鞋啊，嗰啲褸，我數過啦，17對啊。咁你幾耐買一件衫嘅咧，實際？我多數個禮拜其實都會行下街嘅，例如一個禮拜可能買1至2件到啦，平均。咁你好多咩？你知唔知道買咗啲衫翻嚟，唔好講掉啦嚇，你都要洗噶嘛，係咪啊？你要用好多水噶喎，用水要用好多能源噶喎，你知唔知啊？都知嘅，但係買衫嗰陣時唔會咁樣考慮咯。不過咧，原來佢一季大概要掉成60件衫啊！咁你大約一季掉幾多衫到咧？如果夏天就大概掉我諗3個呢啲袋度啦，係咯。咁夏天衫就裝到當啲，冬天大概5個度啦，因為啲褸雅定啲啊嘛。一袋有幾多個？如果呢度喺呢啲夏天裙咧，其實都有十幾廿件到咯。10幾20件啊？係啊。一件衫由種植原材料去到呢個製造過程咧，都會砍伐大量嘅樹木，用大量嘅水、大量嘅化學物質同埋農藥。不過唔好以為一件衫做完之後咧，對天然環境嘅破壞就會停止啊！嗱，根據劍橋大學一項研究顯示啊，一件衫嘅一生啊所用嘅能源咧，有60%啊係你呢件衫翻屋企洗衫啊、燙衫啊同埋乾衣嗰度嚟嘅。究竟點樣可以着得環保啲咧？今集嘅至慳任務咧，就要俾啲挑戰 Tanya 同 Erica 啦。嗱，而家俾個至慳任務你，係1個禮拜內唔准你買衫。呢樣得10歲啦，係嘛？係啊係，啱啱早呢個月買好多。梗係得啦，好易啫嘛呢個。你買開1個禮拜2件㗎。咁忙啲唔行街咪得咯。咁即係下個禮拜買多幾件係咪？睇得啱唔啱咯。好啦，第2個任務就係咧1個禮拜內要喺個衣櫃嗰度揀晒啲純天然嘅衣服。哦，咁都 OK。第3，用少1樣化妝品。例如畫咗隻眼唔准畫隻眉。眉係搽完唇膏就唔准畫隻眼。咁我放棄唇膏啦，好似而家咁樣，我已經放棄咗唇膏啦。咁我就會 keep 住上半額啦。可以唔搽唇膏㗎。佢哋兩個下巴輕輕，話我哋嘅任務好容易。嗱，我哋下一節翻嚟咧，就會追蹤下佢哋嘅生活，睇下佢哋有冇偷用化妝品，又有冇忍唔住買衫先。Yeah.
報。